已經準備就緒，一場慘烈嘅屠殺在所難免㗎啦。比賽正式開始，一嚟大聲就好似一隻猛虎出動咁樣啦，拳來拳往，腳來腳往啊！哇！擰轉面，佢想點呢？一定有詭計。拳腳方面，你點練都唔係大師兄嘅對手，所以我今次教你嘅係中國古拳法裏邊嘅最高境界——心理戰術。喺呢個月裏邊，我哋日日吃喝玩樂，玩得越高興，大師兄佢就越懷疑。成個月嘅鋪排，再加上你而家用個背脊得住佢，我擔保第一個回合，大師兄絕對唔敢埋你身。分明想引我埋去，不過我冇理由驚佢嘅，點都要頂硬上啊！大鑊，唔通拋佢唔到？仲唔打佢？呢鑊玩死我啦！下邊講下嘢啦！佢兩個都唔喐，講條毛咩？所有 camera 對住衰龜地，兩個同我講到最精彩為止，唔係個咩炒魷魚就買好殺先呢兩個。真係唔好講啊！超毒啊！《倚天屠龍記》唔識講都要講啊！講啦，仆街！怕啦，頂住先啦！呢鑊真攞命，毒啦！金毛獅王唔係大師兄突然打出一招空洞派鎮山絕學七傷拳，所謂一練七傷，七者皆傷。呢鑊真攞命啊！只係講到咁嘅啫。啱啦，就係咁啦，繼續講落去啦。張無忌啊，唔係外賣仔不慌不忙，雙掌運圓成盾，使出乾坤大挪移，將七傷拳威力化解得出到乾坤大挪移。外賣仔連消帶打，大喝一聲，霎時之間擂台鬼影重重，成個場都係外賣仔嘅身影。大師兄根本冇辦法分得出邊個先至係外賣仔嘅真身。只見大師兄眉頭一皺，計上心頭，左腳揼地，大叫一聲：老師公大顯威靈！原來佢飆起同上嚟噃。仲有大師兄嬌喘一聲，倒咗外賣仔嘅懷裏。喺呢個時候，大師兄眼如微絲，濕潤嘅雙唇微微張開，口中噴出有如蘭花一樣嘅香氣。妹妹，得噶啦，毒啦！對住如絲尤物，佛都會動心搞啦。外賣仔錯一手抱腰，另一隻手也不閒着，偷偷的從大師兄衣襟滑入，喺佢豐滿嘅雙峰附近，周圍任意遊覽。而大師嘅欲火再也控制不住了，嗰兩粒的亦由軟嘅棉花糖變為硬嘅橡皮糖啦。你冚家你收聲！忍咗好耐㗎，你講咩啊？邊個兩粒的啊？邊兩粒的啊？大佬啊，我都唔想噶，你又唔喐，我又要講，咁我好難做噶。你老母你點做炮製噶？信唔信告你老母啊？佢鬧咩老母喺呢度啊？吓！你個臭街啊！好嘈啦，鬥俾面。咁係啊嘛，佢老母喺度亂咁鬧命嘛，大家搵食啫嘛，你搵食我搵食啫，你咪咁樣。少佢啦，咩？同你拼飯啊？揸住我，第一個回合完。新年流流鬧老母。耶！係嘛？冇事啊？好驚啊！嚇死我！冇諗過啊，傻仔嚟，唔使驚㗎。大師，我知啊，用個背脊得住我，想拋我，想拖延時間，一陣我就兜背脊打爆你。呢條外賣仔真係唔怕死啊！喺度整蠱做怪啊！喂，下邊犯規攬住個錘掟下啦，搞嗰陣喎！哇，仲攬住把刀添啊！下面攞住把刀關你鬼事！佢飛上嚟插我喎，咁點啊？插到至算啦，到時自然有法律制裁佢嘅。打啦你哋，好悶啊！阿銀，如果第一個回合過到骨，佢一定心浮氣躁。第二個回合我哋再將心理戰術升華，一於嚇窒佢。搞乜我都一樣打死你嘅！
冇眼花係嘛？大師兄居然中咗拳喎！公正你睇到啦。嘢啊！嗱，死班佬，你唔好搞嗰陣啊！如果唔係我駱駝連你都打埋噶，你唔好話我。哎呀！哇！啊！喂，大師兄又中多拳喎！哇！呢位大師唔還手咧，哇，又俾人中一腳啊！仲有冇嘢？快攞嚟俾我哋！不如唔好再掟啦。師傅，我好似賴咗嘢。唔使驚，榴蓮嚟啫，冇毒嘅。廣告時間，即刻清場。哦。為元堂養陰暖，好似太陽咁溫暖。驅寒你哇，點解會冇聲㗎？梗係冇電啦，唔係嘛？嘿，唔好嘈住。揾啲啊！有啊，你係點做嘢㗎？等我成半個鐘頭先至嚟。咁錢揾到半粒鐘啊！喂，唔好啦，我哋救我哋出嚟啊！太陽出來了，太陽出來了。仲有一個回合啫喎，你仲唔快啲打謝佢？我要打佢，1秒鐘就打死佢啦！呢條廢柴，你睇佢衰樣，整蠱做怪，原來真係一啲嘢都冇練過。唔係咁講喎，我每日天光光見到外賣仔喺架高速行駛嘅貨車裏邊發嚟發去，仿如個黐線佬一樣。會唔會練咗某種獨門武功而我哋唔知咧？你哋老母行開！我唔會俾佢嚇到啦！啊！